各位，你有冇試過輸到連聽日餐飯點解決都唔知，企喺天台望落去嗰陣，覺得人生已經完咗，淨係想問天一句：點解次次回本都係差咁少少？和你企喺嗰度，風吹到塊面，凍晒腳下面，成個城市細到好似一泥籌碼咁大。你諗起啱啱嗰鋪牌開9點，你8點就係差嗰1點。你諗起上個月嗰鋪又係差少少。你諗起呢3年每一次你覺得就嚟得嘅時候，個天永遠就係同你玩嘢，永遠就係差咁少少。你問點解永遠都係差少少？話你知，因為莊家就係想你永遠都覺得差少少。心理學，你覺得差少少就係運氣問題，你覺得下次就會贏，你覺得只要再衝多一次就得咗。你知唔知你諗緊呢啲嘢？嗰陣莊家喺冷氣房入面嘆緊紅酒，數緊你啱啱輸嗰筆錢，你覺得自己係喺度搏緊命，你其實係喺度幫人打工。你喺大好長嘅提款機，你係疊馬仔嘅水魚，你係莊家翻着上嘅一味餸，將賭台面前企咗20幾年。我見過嘅賭仔多過你食過嘅米飯。我見過有人1個鐘頭之內由天堂跌落地獄。我見過有人將成層樓揼落一張枱上面。我見過有人輸到連底褲都要當埋。我仲見過有人喺貴賓廳嘅廁所入面喊到收唔到聲，因為佢啱啱輸咗嘅錢救佢個仔讀完大學。你覺得我講緊古仔，你錯囉，因為我講嘅每一句都係真嘅，都係用血、用淚、用成世嘅積蓄換翻嚟嘅。如果你唔想成為下一個企喺天台嘅人，如果你唔想再每個月出糧就即刻轉帳俾賭場，如果你唔想再自己話下次一定得，咁你而家要做嘅嘢好簡單，就係撳得撳下面個訂閱掣，訂閱賭王博弈錄，再蒙埋個鐘仔。我唔會同你講廢話，我唔會安慰你，我淨係會將呢20幾年我親眼見過、親身經歷過嘅嘢，1、5、10話俾你知。點解你會輸？點解你永遠都係差少少？點解莊家永遠都係贏過？個訂閱咗賭王博弈錄同埋個鐘仔，咁每次我出新片，你就會收到通知，你就要睇，你要睇到入腦，你要睇到你終於明白到底發生咩事。好啦，而家我同你講，你嗰種差少少嘅感覺係點嚟嘅？坐喺張賭台面前，嗰個荷官靚到好似明星咁，嗰啲籌碼靚到你想摸多幾下，周圍啲冷氣凍到你起雞皮，但係你又唔覺眼凍，因為你個人已經熱咗，個心已經滾咗，你嘅血已經燒緊。賭場嘅冷氣係專登校到咁凍嘅，你以為佢哋為咗慳電，你傻豬嚟嘅？佢哋係想你唔舒服，想你心煩意亂，想你個人浮躁，想你做錯決定。和你凍到打冷震嗰陣，你個人會怒，你怒你就會亂，你亂你就會買大，你根本唔應該買大嘅，但係你買咗，因為你凍，你怒你亂執和。你明明你連你幾時輸嘅你都唔知，你淨係覺得凍。心理學和仲有賭場冇鐘冇槍，你坐喺入面唔知日夜，你唔知自己賭咗幾耐，你以為過咗半個鐘，其實已經天光夜。你嘅時間感冇咗，你嘅空間感都冇咗，你剩低嘅就係面前嗰張台同埋你手上嘅籌碼。賭場要嘅就係咁，佢要你同現實世界斷絕聯繫，佢要你淨係睇到張台，淨係諗到贏錢，淨係覺得下一鋪就得，極度嘅。
自以清醒，你覺得自己仲控制到，其實你已經係籠中鳥，你已經係瓮中鱉，你已經係砧板上嘅魚嘅。好咧，而家你開始輸錢，你輸第一注你覺得冇問題，小意思。你輸第二注，你開始有啲怒你，輸第三注，你個人開始㗎。你輸到第五注，你嘅心態已經變咗，你已經唔係為咗贏錢，你先至坐喺度，你係為咗聚數，你係為咗唔忿氣，你係為咗嗰句點解次次都係差少少？呢個係莊家要嘅嘢，佢唔怕你輸，佢最怕你走。你輸1000，你唔忿氣，你想追翻你落2000，輸2000，你更加唔忿氣，你落5000次，你輸5000，你已經紅咗眼，你已經輸到仆街，你已經唔係一個正常嘅人，你係一隻受傷嘅野獸，你淨係想咬翻莊家一啖，但係你咬嘅係自己嘅肉，你流血，你唔知莊家。就係等你呢一下，佢哋有專人睇住你嘅情緒，佢哋知道你幾時開始嬲，幾時開始㗎，幾時開始輸紅眼嘢。你贏錢嗰陣，荷官笑得好甜，你以為佢中意你，你錯咯，佢笑，因為佢知道你就快輸大嘅。你以為疊馬仔當你係朋友，佢陪你食飯，陪你飲酒，陪你傾心事，你錯咯。佢當你係水魚，佢等你輸大咗，借錢俾你再抽你傭。佢等你輸到冇晒錢，再介紹第二個場俾你再輸過嘢。你以為賭場當你係貴賓，你錯咯。賭場當你係佢嘅農作物，等收割你。明明你由踏入賭場嗰一刻開始，你已經係獵物。和你嘅唔甘心，你嘅罪數，你嘅差少少，全部都係莊家精心設計嘅陷阱。佢哋知道你會唔甘心，因為每一個人都會唔甘心。佢哋知道你會盡數，因為每一個輸錢嘅人都會盡數。佢哋知道你會覺得差少少，因為差少少。呢3個字就係最致命嘅毒藥嘢。你諗下，你贏咗10鋪，你開心到飛起，你覺得自己係賭神，跟住你輸一鋪，你唔覺得有問題，靜乜？和你輸第2鋪，你開始有啲緊張。你輸第3鋪，你嘅反應係乜嘢？你嘅反應係加大注碼，因為你覺得你嘅運氣就快翻嚟，你覺得只要贏翻一鋪就搞掂。就一下就係呢個諗法，攞你命，你加大注碼，你輸埋嗰鋪，你輸嘅唔單止係錢，你輸嘅係你嘅理智、你嘅判斷、你嘅所有嘢。你原本贏緊10萬，你覺得好威，你覺得自掂，你輸到得翻5萬，你開始怒，你輸到得翻1萬，你已經癲咗，你輸到令你個人係空白嘅，你唔信自己會輸晒，你覺得一定係有問題，一定係個牌有問題，一定係個荷官有問題。總之唔係你有問題，錢已經冇咗。呢個就係莊家嘅收割模式。佢先俾你贏少少，等你覺得自己好叻，等你覺得自己掌握到規律。等你覺得自己唔係普通賭仔，你係一個有技術嘅賭徒嘅，然後佢開始慢慢收網，佢唔會一次過攞晒你啲錢，因為佢知道你會走，斬一啖。等你每一次都覺得差少少，等你每一次都覺得下次就得，等你每一次都覺得只要再衝一次就能夠翻本。知唔知最攞命嘅係咩？最攞命嘅係你嘅腦入面有一種叫內啡肽嘅嘢，你每一次落注過嗰陣，你個腦就會釋放呢種嘢。
令你覺得興奮，令你覺得刺激，令你覺得自耳仲係生勾勾嘅輸錢嗰陣，你個腦唔會釋放呢種嘢，所以你會覺得空虛，覺得難受，覺得想死，但係你一諗到再落一注，你個腦又開始釋放內啡肽，你又覺得有希望，你又覺得可以翻本，呢個就係生理上嘅捆綁，你唔係單單心理上戒唔到賭，你係生理上已經被腦駕咗，仲以為自耳夠定力，你仲以為自耳同其他人唔同你傻豬嚟嘅，你同每一個坐喺張台面前嘅人一模一樣，和你嘅大腦係你最大嘅敵人，你嘅唔甘心係莊家最大嘅武器。我見過一個後生仔，佢叫阿強，佢第一次嚟賭場嗰陣，着住套老西頭髮，梳到立立令，好似去飲咁。佢贏咗30蚊，開心到跳起，周圍派貼士請人飲酒。3個鐘頭之後，佢輸咗12萬，佢成個人散晒，坐喺角落頭，成個傻咗咁。佢望住自己雙手發晒抖。佢啱啱打電話俾老婆，話公司加班，其實佢喺賭場輸緊錢，佢唔敢返屋企，佢唔知點面對佢老婆，佢淨係坐喺度喊，行過佢身邊，佢拉住我問點解會咁樣？佢明明贏緊㗎，點解會輸到咁？因為你贏咗3萬嗰陣，你應該要走，但你冇走。因為你想贏多啲嘢，你輸到得返1萬嗰陣，你更加應該要走，但你更加冇走。因為你想追返你輸到0嗰陣，你想走都走唔到，因為你已經冇錢走。而家問題從來都唔係運氣，你嘅問題係你唔識走，你唔識執生，你唔識止蝕。你明唔明？賭台上面最大嘅學問唔係點樣贏錢，係點樣輸錢，因為你點都會有輸嘅。嗰一日問題係你輸嘅時候，你輸幾多？你點樣輸？你輸完之後仲有冇子彈再打過？而家要同你講嘅係一個可能救到你一命嘅方法。呢個方法我叫佢做止蝕回轉法。乜嘢叫止蝕回轉法？就和。好簡單，止蝕唔係輸，止蝕係轉場。你而家諗嘢嘅方式係錯嘅。你覺得止蝕就係認輸，就係軟弱，就係柒咗，就係收皮。而你錯到離晒譜，止蝕係一個戰術決定，唔係一個失敗決定。喺戰場上面，你發現自己條線頂唔順，你會點樣做？你會撤退，你會重新組織，你會等機會再打過嘢。你唔會企喺度俾人射到你變蜂巢。賭台就係戰場，你嘅籌碼就係你嘅士兵，你嘅注碼就係你嘅攻勢。當你發現你嘅攻勢冇效，當你發現你嘅士兵不斷倒下，你仲唔撤退？你仲等咩？等你輸到一兵一卒先至識行，你係咪傻嘅？止蝕嘅精髓就係喺你嘅注碼流失到3成嗰陣，強行截斷你嘅情緒。3成呢個數字唔係我亂作嘅。和你輸1成，你覺得冇嘢，你仲好冷靜。你輸2成，你開始有啲流，但係你仲控制到。你輸到3成嘅時候，你嘅情緒已經開始失控，你嘅判斷已經開始出問題，你嘅大腦已經開始俾內啡肽同埋唔甘心騎劫嘅時候，你必須要停，你必須要走，你必須要斬纜而和。但係你心入面把聲會退同你講，玩多鋪啦，就1鋪啫，贏翻少少就走啦。你唔好信呢把聲，呢把聲就係莊家植入你腦入面嘅木馬程式，你信佢你就輸硬。
你要做嘅嘢就係企起身，離開張台去飲杯嘢，去廁所洗個面。總之離開嗰個環境，離開嗰個氛圍，離開嗰啲冷氣、嗰啲燈光、嗰啲籌碼嘅聲嘅。和你俾自己15分鐘，你等個人冷靜翻，你等個腦清醒翻，你等嗰種敘述嘅衝動過去，呢個就係止蝕。止蝕唔係輸，止蝕係買時間、買冷靜、買理智、買你繼續作戰嘅資格。好啦，你止咗蝕，你離開咗張台，你個人冷靜翻，跟住呢，就係回轉嘅精髓。唔係叫你即時衝翻去加大注碼報仇，傻嘅咩？你冷靜完就衝翻去送死，你不如唔好冷靜。回轉嘅精髓係利用細注碼重新揾翻你嘅感應。點樣做？人，你而家手上剩翻7成嘅注碼，你要將佢化整為零嘢。你唔好再諗住一鋪翻本。你唔好再諗住贏翻晒先至走，你更加唔好諗住用乜嘢濫法、乜嘢配頭法。你將你手上嘅籌碼拆到最細，你落最細嘅注，你當自己係一個新手，你當自己第一次嚟賭場，你嘅目標唔係贏錢，你嘅目標係感受個節奏，感受張台嘅氣氛，感受自己嘅狀態。你知唔知好多賭仔輸錢唔係因為技術唔好，係因為個感應亂咗。你贏錢嗰陣，你個人係鬆嘅，你嘅判斷係準嘅，你落注係有信心嘅。你輸錢嗰陣，你個人係緊嘅，你嘅判斷係亂嘅。你落注係因為唔忿氣嘅感應已經冇咗。你嘅節奏咗已經散咗，你嘅狀態已經七咗，你衝翻去加大注碼，你只會輸得更加快。和你要做嘅嘢係用細注碼慢慢浸翻個感覺出嚟。你落一注細嘅，你輸咗，你唔會肉赤，因為注碼細。你贏咗，你會有翻少少信心，因為你贏到，你繼續落細注。你繼續揾個節奏，你繼續等，整到你個人開始鬆翻，等到你嘅判斷開始準翻，等到你覺得自己喺度玩緊，而唔係喺度搏命學和嗰個時候，你先至可以考慮慢慢加大注碼。但係你要記住一樣嘢，回轉嘅過程入面，你嘅上限就係你而家手上嘅7成。你唔准加碼，你唔准再拎新錢出嚟，你唔准再去櫃員機嘅錢，你唔准打電話俾任何人借錢。手上嘅就係你全部嘅子彈，你要用呢啲子彈重新建立你嘅陣地。你唔係要衝鋒，你係要穩住自和。呢個就係資金鏈嘅防火牆。你知唔知點解咁多人輸到仆街？因為佢哋冇防火牆，佢哋嘅資金鏈係一條直線，由銀行戶口直達賭台。仍然嗰陣條線好靚，輸錢嗰陣條線斷咗，佢哋就再搏翻佢，再斷再搏，直到有一日佢哋嘅資金鏈完全斷裂，佢哋嘅人生鏈都跟住斷埋。你要點樣建立呢個防火牆？首先，你今日只準帶一筆錢入賭場，呢筆錢輸晒你就走，你唔準再拎第二筆。你將呢筆錢分開3份，每一份就係你嘅一個作戰單位。你用第一份去打，如果你輸到3成，你就止蝕，你休息，跟住用第2份去做回轉，你用細注碼重新揾感應。如果你連第2份都輸埋，你今日就收工，你翻屋企沖涼瞓覺，你聽日再嚟過3份，係你嘅救命錢，你唔準掂佢。除非你今日嘅狀態好到不得了，除非你嘅感應翻晒嚟，除非你真係覺得今日係你嘅日子，
就算係咁，你都只可以動用第三份嘅一半而和。你明唔明？你咁樣做就係將你嘅風險斬件，你唔會一次過輸晒，你每一次輸都係有限度嘅，你每一次都有機會再嚟過嘅。和莊家最怕就係你呢種賭徒，因為你唔會輸紅眼，你唔會聚數，你唔會俾佢收割嘢。佢中意嗰啲一注就瞓身嗰啲，輸晒再借嗰啲，借完再輸嗰啲。你只要唔係嗰種人，你就已經贏咗一半。和你而家明唔明點解你次次都係差少少？因為你從來都冇止蝕過。你從來都冇回轉過，你從來都冇防火牆嘢，次一次都係由贏錢開始，由輸錢結束，由唔甘心開始，由仆街結束。你嘅模式從來都冇變過，你嘅結果自然都唔會變嘢。你以為你係唔好運，你以為你係差少少，我話你知，你係蠢，你係懶，你係唔肯面對現實。和你唔肯承認自己會輸，你唔肯承認自己需要停，你唔肯承認自己嘅判斷會出錯，你寧願將所有嘢都推俾運氣，你寧願相信自己，下一次你寧願繼續呃自己，都唔肯行開一步冷靜下。者唔想知點解我企喺張台面前20幾年都仲未死？因為我識止蝕，因為我識回轉，因為我有防火牆。輸過嘅錢多到你唔信，但我每一次都識得斬纜，每一次都識得重新嚟過，每一次都唔會俾自己輸到一鋪清袋。我嘅秘訣唔係技術，唔係運氣，唔係乜嘢風水命理，我嘅秘訣就係知道自己幾時要停，幾時要走，幾時要收皮。你而家仲企喺天台上面諗緊點解次次都差少少？我話你知，你唔需要再問呢個問題，因為答案已經俾咗你。差嗰少少就係你唔肯止，蝕嗰少少就係你唔肯回轉，嗰少少就係你冇防火牆，嗰少少就係你每一次都選擇咗聚數，而唔係選擇咗執生心和落返嚟啦。你企喺度吹風，解決唔到問題；你跳落去都解決唔到問題。而和你而家要做嘅嘢就係行返落嚟飲啖水，坐低慢慢諗下我頭先講嘅嘢，仲有機會，你仲有時間，你仲有得救。但係你要行第一步。你要承認自己嘅問題，你要接受自己會輸，你要學識點樣輸，自學和。我想問下各位，你哋有冇試過原本贏緊錢就係因為想贏多一口，結果輸返轉頭倒貼幾萬千咗？如果你有試過，喺下面留言區寫低個係字，等我知有幾多人仲喺度交緊學費。勁！我而家就同你拆呢個止蝕回轉法，到底點樣喺實戰入面行得通？你連輸3口之後，個心係咪開始慌？和你嘅手係咪開始震？你嘅眼係咪開始淨係盯住個荷官面前嗰疊牌？你已經輸咗30%嘅注碼，你嘅情緒開始頂唔順，你嘅理智開始斷線。你嘅大腦入面有把聲同你講：喂，再落大啲啦，一鋪追翻晒，佢唔使煩你。千萬唔好信呢把聲。你要做嘅嘢就係即刻將你手上嘅注碼調整到最初嘅1/3。即係話，如果你原本落1000，而家你只可以落300，你覺得300蚊好少？你覺得300蚊贏翻嚟有鬼用？我話你知，300蚊嘅用處就係保住你條命。你落300，你贏咗，你個人會定翻少少。你落300，你輸咗，你唔會肉赤到想死。你嘅目標
唔係用300蚊去追翻你輸咗嗰筆錢，你嘅目標係用300蚊去拖慢個節奏，去俾時間你個腦重新開機，去等你嘅感應慢慢翻嚟。你連輸5口嘅時候就更加簡單，更加直接。你起身走人，唔好諗，唔好猶豫，唔好望多兩眼。你企起身，你攞埋你剩翻嘅籌碼，你行去廁所，你行去吸煙室，你行去任何一個唔係賭台嘅地方，行嘅時候，你可能會覺得好難受，你覺得自己好似逃兵，你覺得自己好似收咗皮似。但係我話你知，你唔係逃兵，你係戰略轉移，你留喺度先至係送死。你行開咗，你就保住咗你今日再戰嘅資格。你行開咗，你就唔會成為莊家今晚嘅點心。你行開咗，你就係贏咗，因為你冇輸到一鋪清袋，你仲有子彈，你仲有機會。好多賭仔唔明白呢個道理，佢哋覺得走人就係認輸，就係軟弱，就係冇種嘅。佢哋寧願坐喺度俾人送到一乾二淨，都唔肯行開一步。你問佢哋點解，佢哋會話我感覺下一鋪會贏，前感覺。你憑乜嘢感覺？你頭先嗰5鋪都係咁感覺，結果你輸到仆街，和你嘅感覺已經出賣咗，你嘅感覺已經成為莊家嘅扯線公仔，你仲信你嘅感覺？你不如信我講嘅嘢，和我教你一個實戰入面最有效嘅轉身動作。你連輸3鋪之後，你唔好再睇個牌，你唔好再諗個路，你淨係望住你手上嘅籌碼，你數一次，你仲有幾多嘢？跟住將呢個數字減去你原本嗰30%，你剩翻嗰70%就係你今日嘅全部身家。從字義講，呢70%就係你嘅命。你每輸一注，你就少一啖飯；你每輸一注，你就遲多1日上岸。你將個畫面擺喺個腦入面，你要見到字義輸埋，最後嗰注之後，企喺街頭冇錢搭車嘅樣，係字義。你嚇到個心寒晒，你先至會停。你唔嚇字義，莊家就會嚇你。到時你連驚嘅機會都冇。跟住落嚟係回轉嘅動態注碼調整，呢個先至係精髓。你唔係一嚟就將注碼由細慢慢加大咁簡單，你係要睇住你嘅資金水位去決定你嘅注碼大細。我講一個比例，你記住冚埋。當你嘅資金喺70%嘅時候，你嘅注碼係最初嘅30%。當你嘅資金翻到80%嘅時候，你嘅注碼可以去翻50%。錢喎。當你嘅資金翻到90%嘅時候，你嘅注碼可以去翻70%。但係當你嘅資金跌翻去60%嘅時候，你嘅注碼要即刻縮翻去2成幾。和你明明嗰個邏輯，你贏嘅時候你慢慢加，你輸嘅時候你即刻縮。呢個就係動態調整，唔係死。跟一個注碼由頭落到尾部分。賭仔嘅問題就係佢哋嘅注碼永遠都一樣，永遠都係咁大，永遠都係贏就贏一粒糖，輸就輸間廠。自下和你唔改變呢個模式，你永遠都係水魚。我再講深一層，你回轉嘅過程入面，你要好似一個獵人咁等機會。你唔係去揾機會，你係等機會。你坐喺度，你睇住張台，你睇住其他人落注，你睇住個路點樣行，你唔出手，嗰一下你覺得個節奏啱，你覺得個氣氛到你，就好似個獵人見到隻鹿行入你嘅射程範圍，咁你先至扣扳機。和你唔好見到有鹿就跑出去追，你追唔到㗎。你嚇
走晒啲鹿，你仲點樣打獵？你要等，要忍，要耐得住寂寞嘢。呢個就係回轉同盲目衝殺嘅分別。盲目衝殺嘅人係傻豬，佢哋嘅錢係送俾莊家嘅；識得回轉嘅人係獵人，佢哋嘅錢係從莊家手上慢慢搣翻嚟嘅。我見過太多人死喺邊度，我話你知，死喺贏錢之後，佢哋贏咗幾口，佢哋個人飄咗，佢哋覺得自己係神，佢哋覺得得張台係佢哋嘅提款機，跟住佢哋加大注碼，佢哋想贏多啲，佢哋想一次過發達，結果呢？結果莊家一鋪就收翻晒，佢哋所有嘅盈利仲要倒貼更旺。你問佢哋點解，佢哋會話：哎呀，頭先嗰鋪真係差少少，如果唔係嗰個死人閒牌，我就贏多幾萬。你聽下，你聽下，又係差少少，係和你永遠都係差少少，因為你永遠都唔識見好就收。贏錢嗰陣你更加要走，因為嗰個時候你嘅判斷已經俾勝利沖昏咗，你已經唔係一個理性嘅人，你係一個被多巴胺控制嘅喪屍。你唔走，你等咩？等你贏到嘅錢全部嘔翻出嚟先至走啊！我而家講一個真實嘅操作流程，你照住做場。你將注碼分做5個單位，每個單位係你總資金嘅2成。第一，注落一個單位，你贏咗你就保持一個單位，你輸咗你都保持一個單位。你連贏3口，你將注碼加到一個半單位。你連贏5口，你將注碼加到2個單位。但係你要記住，每次你贏到某個數，你就要將盈利嘅一半收埋落袋。即係話你贏咗1萬，你即刻收起5000，你淨係用5000繼續玩，咁樣你點都唔會輸突，你點都保得住一部分嘅利潤。呢個就係資金防火牆嘅實戰操作。你唔好覺得收起嚟嗰筆錢好少，你唔好覺得阻住你發達，你傻豬嚟嘅。嗰筆錢就係你嘅安全網，就係你嘅逃生門，就係你聽日仲有飯食嘅保值嘢。和你連輸2口，你就要將注碼縮翻去一個單位；你連輸3口，你就要縮到半個單位。就係你連輸5口，你就要起身走人。你今日收工咋？呢個規則你當佢係法律，你唔准違反。你違反1次，你就會違反第2次。你違反第2次，你就會輸到連底褲都冇。心理學和你唔好同我講今日狀態好，今日唔同。平時我話你知狀態好嘅人唔會連輸3口，狀態好嘅人會贏錢，會收錢，會識得走。由你連輸3口已經證明咗你今日嘅狀態係垃圾，你仲唔肯認，你仲要死撐，你仲要話自以狀態好，你呃邊個？你呃你自己啫嘛。好啦，我講到呢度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你有冇試過嗰種差1口就回本嘅感覺？你有冇試過你輸到得返最後一注，你落晒佢？你開牌嗰陣，你係9點，你覺得贏硬，點知個閒家開9點和咗，跟住再落多注，你開8點，點知閒家開9點，你又輸，你嗰刻個心係咪好似俾人揸住咁揸到你透唔到氣？你係咪想執死個荷官？你係咪想反台？你係咪想大叫你嗰種感覺？我全部經歷過。我完全明白，但係我要你記住嗰種感覺，然後將佢變成你嘅教訓。你每一次諗起嗰種差1口嘅感覺，你就同自己講：我唔會再俾呢種感覺發生，我唔會再將自己擺喺嗰個位置。
你留言區寫低你嗰次差一口嘅經歷，你寫低你輸咗幾多，你寫低你嗰刻諗緊乜嘢，寫出嚟你就會記得，你記得你就會警惕，你警惕你就會救到自己。你覺得我頭先講嘅嘢有冇道理？設立哇！如果你覺得有，咁你而家可以做嘅最聰明嘅一件事，就係訂閱《賭王博弈錄》，再撳埋個鐘仔，剪你咁。我唔會日轟炸你，我只係會喺每一次有新嘅拆解、新嘅警告、新嘅保命方法嗰陣通知你。你訂閱咗，你就多一個幫自己清醒嘅機會，你就少一次俾莊家收割嘅。可能你喺度猶豫嘅呢10秒已經夠你輸多一注，而家沽落去你就係為自己買一個保障。呢個故事我親眼睇住佢發生。佢叫阿傑，同我之前講過嗰個後生仔係同一個人，但係我要將佢點樣由地獄爬返出嚟嗰3個月嘅細節，逐日講俾你聽。等你知呢個方法唔係紙上談兵，係真係救到人。第3個月嘅最後一個禮拜，發生咗一件改變佢一生嘅事。嗰日佢帶住2萬蚊入場，佢嘅目標好清晰，就係贏到3萬就收工。佢頭1個鐘好順風，贏到28000，就差2000蚊到目標。而佢嗰刻個腦入面有把聲同佢講：喂，贏多2000就走啦，好快啫，一鋪就搞掂。但係阿傑停咗落嚟，佢望住個牌，佢諗起我講過嘅嘢，佢同自己講：我今日嘅目標係3萬，而家已經28000，我仲爭2000。但係如果我為咗2000蚊而亂咗陣腳，我可能會輸翻轉頭。就唔和。佢做咗一個決定，佢起身去廁所，佢洗個面，佢同鏡入面嗰個自己講：你已經贏咗，你而家走，你就係贏家。佢翻到張台面前，佢冇追嗰2000蚊，佢直接埋單走人。佢嗰日贏咗28000，就俾我聽。佢行出賭場嗰陣，佢覺得自己好型，因為佢控制到自己，佢冇俾嗰2000蚊嘅貪念打敗，就係止蝕回轉法嘅終極意義，唔係教你贏到盡，係教你贏到夠就收手。淨係你贏到夠就收手，你嘅贏面就會越嚟越大，因為你每一次都保住咗利潤，你每一次都帶到錢走，你每一次都唔會由贏變輸。你明唔明？阿傑由一個人輸到想跳樓嘅人，變成一個可以笑着行出賭場嘅人，中間嘅分別就係佢學識咗一樣嘢，就係識掣。賭場嘅門永遠都唔會熄，佢24小時全年無休，佢等你返嚟，佢等你再送錢俾佢。但係你嘅心一定要識得熄。你贏到某個位，你要識，你要走，你要將嗰份喜悅袋落袋。你輸到某個位，你要識，你要走，你要將嗰份痛苦斬斷。你唔識掣，你就會一路開，一路行，一路輸，一路仆到落底。你識咗掣，你就保得住你嘅本金，保得住你嘅理智，保得住你嘅人生。和呢個道理放喺人生一模一樣。人生入面有冇試過為咗一個唔值得嘅人死纏爛打？你覺得只要再俾多啲心機，佢就會翻轉頭。結果你浪費咗幾年青春，最後佢都係走咗。人生入面有冇試過為咗一份冇前景嘅工死捱死底？你覺得只要再捱多幾年就會出頭，結果你捱到身體都差埋，嗰份工都係裁咗你。人生入面有冇試過為咗一個錯誤嘅決定死頂唔放？
你覺得只要再堅持多陣就會有轉機，結果你輸咗更多嘅時間、更多嘅機會、更多嘅錢，就係你人生嘅賭枱。你每一次都係輸到盡先至肯走，你每一次都係喊住咁離開，你每一次都問點解？點解次次都係差少少贏個和？因為你從來都唔識制。我話你知，賭場教會我嘅嘢唔係點樣贏錢，賭場教會我嘅嘢係點樣輸，決定你係一個點樣嘅人。心理學喎，你輸咗之後賴地硬，你輸咗之後怨個天，你輸咗之後覺得全世界都欠你，你就係一個未長大嘅細路。整和，你輸咗之後肯起身，你輸咗之後肯檢討，你輸咗之後肯改變你嘅打法，你就係一個成熟嘅人。你輸咗之後肯走，你輸咗之後肯收手，你輸咗之後唔再罪數，你就係一個贏家。和，我見過太多人輸咗之後喊住話，如果頭先嗰鋪我唔買閒，我就贏咗。我話你知，你講呢啲嘢有鬼用？已經開咗，個錢已經輸咗。你講如果你就唔會企喺度，你要面對現實，你要接受你輸咗。你要諗嘅唔係頭先點解會輸，你要諗嘅係而家點樣做先至唔會再輸。你將你嘅注意力由過去拉返嚟，而家你嘅過去已經發生咗，冇得改變你嘅未來，仲喺你手上面，仲有錢，你仲有時間返，你仲有機會，你只要肯轉個方法，你就可以唔使再行舊路。後嚟同我講，佢而家每次入場之前都會同自己講3句話。第一句，我今日可能會輸。第二句，我輸到某個位就會走。第3句，我走咗之後，聽日仲可以再嚟過。佢話呢3句話好平凡，但係講完之後，佢個人會定晒佢，唔再驚輸。因為佢已經接受咗輸嘅可能性，佢唔再慌，因為佢知幾時要走；佢唔再絕望，因為佢知仲有聽日。靜和，你試下，你下次入場之前，你都同自己講呢3句話，你睇下你個人會唔會定好多？和我開呢個頻道《賭王博弈錄》嘅目的，由始至終都係得一個。就係救得一個想教你點樣贏賭場嘅錢，因為賭場嘅錢邊有咁易贏？我係想教你點樣保住你自己條命，和你嘅命值錢過任何籌碼，你嘅命貴重過任何一鋪牌，你嘅命係你用幾十年時間先至建立出嚟嘅，唔應該喺幾個鐘頭入面輸清光。你企喺天台嗰陣，你望住下面，你覺得自己乜都冇晒。但係我話你知，你仲有好多嘢，你仲有你嘅家人，你仲有你嘅朋友，你仲有你嘅未來，你仲有好多未做嘅事，你仲有好多未去嘅地方，你仲有好多未食嘅嘢。心理學和你為咗一間賭場，為咗一個荷官，為咗一碟牌而放棄呢一切，你值唔值得而食？和你諗下你阿媽煮嘅飯，你諗下你細路嘅笑聲，你諗下你同班兄弟飲酒吹水嘅夜晚，你諗下你仲未實現嘅夢想。和呢啲嘢全部都比張賭枱重要。你而家仲有機會，你睇到呢條片，你聽到我講呢番說話，就係個天俾你嘅一個信號，話你知你仲未到絕路，你仲有得揀，你仲可以改變，只要肯跟住我講嘅方法去做。你唔需要即刻戒賭，你唔需要即刻同賭場斷絕關係，你淨係需要改變你嘅打法，
你淨係需要學識止蝕回轉，你淨係需要將注碼控制好，你淨係需要識得幾時走人，做到呢幾樣嘢，你就已經唔再係一個割水魚，你已經唔再係一個傻豬，你已經唔再係莊家嘅提款機，你已經變成一個有尊嚴嘅賭徒，一個有紀律嘅戰士，一個值得人尊重嘅對手。切喎！我企喺張台前面20幾年，我輸過嘅錢可能多過你成副身家。但係我今日仲可以企喺嗰度同你講嘢，因為我每一次輸都冇輸到盡，每一次輸都留返條路俾自己行，每一次輸都記住自己係一個人，而唔係一隻輸紅咗眼嘅野獸。和你呢，你由今日開始都要咁做。如果你覺得今晚呢番說話係有一下打動到你，如果你覺得我講嘅嘢有啲用，如果你覺得你嘅兄弟、你嘅朋友、你嘅老豆、你嘅任何一個識嘅人仲喺度追龍，追到個人散晒，追到成個生活亂晒，你將呢條片轉發俾佢，你叫佢坐低睇一次，你叫佢俾自己一個機會，你咁樣做可能就係救咗佢一命，救得一個得一個。呢個就係我開賭王博弈錄呢個頻道嘅初衷，自學和。而如果你自己都想繼續睇更多呢類拆解莊家手法同埋自救嘅內容，你唔使諗咁多，同下面個訂閱掣訂閱賭王博弈錄，再鐘埋個鐘仔，我唔會煩你，淨係會喺每次出新片嗰陣話你知，等你唔使再喺黑暗入面亂撞。你訂閱咗就係幫自己買多一份清醒。你記住，賭場嘅門永遠都唔會熄，你贏又好輸又好，佢都會開住等你。但你個心一定要識得熄，你贏到夠就要熄，你輸到限就要熄，你覺得自開始亂就要熄。你熄咗掣，你就係自己嘅主人；你唔熄掣，你就永遠都係賭場嘅奴隸。我係一個企咗喺張台前面20幾年見過地獄嘅老嘢，我今日講嘅每一句說話都係用血同淚換翻嚟嘅。你可以唔信，但係你唔可以話我冇警告過你。識得認輸先至係真正嘅贏家。我哋江湖再見，但願嗰日你仲係企喺度笑着等我。